安理嘅基石同價值係咩？世界正在改變，安理嘅成功唔單止係因為創造出優質產品，而係透過激發自身潛能，幫助人過更好生活。故事始於70幾年前，理查迪維斯同傑溫安樂從小就係朋友，喺好多方面都好相似。佢哋對人充滿信心，相信人可以成就更多可能，同時亦會關心別人嘅福祉。所以佢哋成立咗一間公司，令每個人都有機會發展自己嘅事業，而且唔需要獨自經營。時至今日，安理幫助人過更好生活。無論你係喺實踐健康目標嘅道路上，定係熱衷於打造適合自己生活方式嘅事業，安理生產嘅產品都同時照顧到人同地球嘅需要。安理企業家係一班充滿熱情嘅創業家，佢哋互相學習，共同進步。對於新 ABO， 安理提供免費培訓同有經驗嘅導師，幫助你行好每一步。ABO 可以率先體驗優質產品同計劃，以符合唔同嘅生活方式、需求同目標。安理嘅產品具有可追溯性，因此你可以對產品嘅來源有信心，並對產品嘅生產過程有信心。呢一個承諾體現喺安理近6000英畝嘅有機農場土壤中。安理採用可持續嘅耕種方式種植植物原材料。世界級品牌源自卓越嘅科研實力，安理嘅科學家對呢啲成分嘅純度、安全性同有效性進行檢測，一直專注研製對人體有益、對世界有益嘅產品配方。喺世界各地，安理同 ABO 共同努力，團結眾人力量，建設更健康嘅社群。安理嘅產品同計劃切合唔同人嘅需要，可以針對提升顧客同 ABO 嘅整體健康，透過燃點大家嘅熱情，共同實現呢一個目標，提供建立健康幸福生活社群嘅途徑，支持同獎勵個人成長。儘管安理已經成為一間環球企業，仍然堅守初心，專注未來嘅創新發展。能夠成功，唔單止係因為創造出優質產品，而係幫助人過更好生活。